有喜樂，並不停滿有主的恩佑，健康快樂享受生命，致力耶穌的源頭。阿門。Friends，全嘅上帝降福俾你，讓你嘅生命喺主嘅恩典當中向前邁進，保守家人健康喜樂，全嘅上帝降福俾 Felix，使你生命壯發。哇，好得意喎！我哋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嘅名，祝福保守你能夠健健康康、活活潑潑嘅，亦都喺主人嘅好好照料當中得着平安、得着愛護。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嘅名。哇！有個熱烈是 perfect 嘅。嘅時候，帶埋啲狗去打劫，當警察嚟捉佢嘅時候，呢隻狗會毫無保留去咬警察。而且講，聖言萬之話，人之所以異於禽獸者幾希，係乜嘢意思咧？需要去照顧牧養佢哋。因此創世記。